嚟咗架24年嘅 Land Rover Range Rover 嘅 P400 Dynamic HSE。咁呢架車睇片大家見到啦，呢個灰色咧有別於之前嗰隻即係比較深色嘅灰。呢隻望落去咧就比較成架車就剛身啲。咁啊20寸拎，咁呢架咧就呢個內籠好靚啦。咁啊新款標版啦，呢啲24年就肯定噶啦。呢架嗰個皮位咧就摸落去就好軟熟嘅。啊，大家睇到啦，新款標版啦，呢個叫做多功能軚啦。咁啊多方向嘅電動座位。咁呢架車咧，咁啊有埋氣壓避震啦。啊，同埋呢架咧喺歐盟嗰個撞擊測試咧係攞到最高級嘅5星嘅。咁啊呢架好安全㗎。咁啊原廠呢個配備咧就有3D 嘅 surround 音響。咁啊窗簾啦，咁有尾電冚啦。呢啲方便設備，呢啲大車咧就一定有啦，呢啲高級型號嚟嘅。好，跟住咧就坐上車睇睇有咩設備啦。入個後波先啦。咁啊360鏡頭啦。好，入去嗰個控制面板度。咁啊見到啦，有導航啦、CarPlay啦，嗰啲咩低牽引力起步啦，即係防滑啦，可能你行緊泥地沙地嘅時間起步啦，嗰個模式啦。咁啊行車高度啦，呢個就係入去睇下先，可以調校嗰個避震嘅高低啦。好，又嚟返裏邊睇睇先。咁啊輔助駕駛啦，即係防越線啊，前方碰撞輔助警告啊嗰啲啦。基本呢啲大車嗰個設備咧已經係都好齊㗎啦。咁啊深層清潔係咩咧？可以車籠裏邊有個淨化嘅功能，可以減少細菌同病毒嘅。呢個都係比較少有嘅設備，係啦。咁咧呢架車咧嘅行車公里數咧就真係非常少嘅。落翻去睇睇出邊先。咁啊開埋頭冚望一望啦。行車里數咧幾千公里嘅啫。咁啊新車一樣噶啦。好，開個頭冚睇睇。咁正常嚟講，幾千公里就一滴塵都冇咁滯噶啦。咁啊3.0 engine，咁一般嚟講咧，呢啲力量好夠噶啦。呢個咧就二手盤呢個型號咁新嘅咧，都比較少嘅。咁片尾咧有我嘅聯絡，可以隨時約我睇車。關注汽車生活，精明揀汽車，生活更自如。